前咧魔華 F15i 咧個 app 咧就 update 咗喎，又可以將隻歌咧拆開啲 stem 喎。咁啊依家就同大家試下啦。咁啊時間關係咧，咁我已經開咗個 IM connect 咗個 Bluetooth 落個 F15i 度啦。咁入到去之後咧，咁我哋撳翻下邊個 M 字啦。咁依家見到多咗一項咧就係 AI Stem Lab 嘅。咁啊撳咗落去之後，咁咧佢有得揀翻喺 iPhone 入邊嘅 file 嗰度攞翻你 download 咗落嚟嘅 MP3 啦，或者喺你 Photo Library 入邊攞嘅。咁咧我哋就喺 IG 咧 download 咗一條片。咁我哋 save 咗喺個 photo library 度，咁我哋而家試一試先。OK， 好快已經搞掂咗啦。咁咧依家你會見到拆晒好多嘅樂器嘅 stem track 啦。咁我哋依家就咁播一次睇下先。好，咁依家咧我就試下剔除咗個吉他先。OK 喎。好嗱，試下個鼓細聲啲，冇埋都得翻個 bass， 多翻啲鼓，多翻少少吉他。除此之外咧，佢仲可以咧 loop A、B 段，咁可能我想練個 solo 位嘅，假設我求其篤個位啦 ，A 喺呢個位，B 啦，咁我就要不停 loop 住呢一個 area 俾你練習。咁咧非常方便嘅，咁你拆完咗所有 stem track 之後，我要依家呢個 level 咧，咁就可以右上角撳 export，save 翻我哋想要嘅名啦，咁我哋打 test 得，跟住咧喺下邊咧佢就話俾你聽 save 咗喺 iPhone file 入邊嗰度嚟嘅，咁嗱我哋出得出去同大家望望先，咁揾翻我哋 iPhone 入邊嘅檔案啦，我的 iPhone， 咁你見到咧有個 IM 嘅 folder 嘅，撳入去。睇翻 export， 跟住就見到啱啱我哋 export 咗嘅 MP3 嘅，唯一嘅地方咧就係你要 download 嘅 MP3 save 落個電話度先得。但係咧，我覺得呢個價錢包埋呢個 function 咧，真心好抵嘅。咁你叫我做多部 download 個 MP3 save 落去咧，我都接受㗎啦。咁啱啱我哋條片咧就直頭喺 IG save 嚟啫，係啦，或者大家有另外啲方法就 save 低 YouTube 上面嘅嘢啊，或者可能歌咁樣啦，放翻落去做練習咧就非常方便。啱啱你見我全程係用個 app 控制住啦，咁啊掂都唔使掂部 app， 咁我已經做晒所有動作啦。咁咧我 save 完之後，好啦，我想下一首歌咧，咁我就撳呢度個加號啦，咁我就離開，咁啊搞掂。有興趣咧就可以親身上嚟試下玩下呢個 function 啦。如果買咗 M 嘅朋友咧，就記得 update 個 app 就可以用到呢個 function 噶啦。